相信我哋區域應該絕大部分同事都用緊 iPad Air 㗎啦，係嘛？有冇人仲用 Mini 㗎？盡可能咧，如果你嗰個 Mini 係第幾個 model？ 要 iPad Pro Mini 你都係咪？唔係，我講緊係 iPad Mini 喎。如果仲有用緊 iPad Mini 咧，可能你要考慮咧要 upgrade 去 iPad Air 咧，因為 Mini 行得唔快嘅，唔暢順，好嘛？即係換句話講咧 ，iPad Air 1啦、iPad Air 2啦、iPad Pro 啦、iPad Pro Mini 呢啲全部都 OK 嘅。咁啊，最好能夠就64或者128啦，最好就16就唔好啦，16係唔係好夠用嘅？OK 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呢個係一個模擬版嚟㗎啦 ，Ken 好嘛？因為呢個唔係一個真嘅 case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入啦，電子申請。大家知道啦，呢啲可能你熟過我啦。今次我哋就入新增電子申請。其實咧 ，iPOS G 單咧同 Y 單嘅嗰成個流程咧係有接近有80幾90成係相似嘅，除咗一兩笪地方。咁我特別喺嗰一兩個地方，我同大家 highlight。好。咁始終我哋都要有個模擬㗎，好嘛？咁阻大家少少時間。我知道你哋好熟㗎啦，不過都要模擬，我哋都要 walk through，好唔好？咁我哋當呢個我哋嘅模擬客人姓咩好咧？姓陳啊，好 ，Chan， 咁英文名 Chan Taiman 啦好嘛 ？Taiman 啦，咁好明顯佢嘅性別係男啦。因為我哋要 walk through 咧，所以都係有啲 basic 嘅，不過會好快嘅應該。咁婚姻狀況 single。你唔使將你個情況講俾我聽。出生日期。出生日期啊？我哋當佢幾多歲咧？80啦。80。好，咁完成啦。36。咁身份證明文件啦咁因為呢個係一個 G 單嚟㗎啦嘛已經。咁你入去咧應該係揀中國大陸都係。咁你一見到咧，正唔正啊？公民身份國籍已經 default 咗就係中國啦已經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大家見到仲有吸煙啦，食唔食煙 ？Vitality 啊，冇食煙啦好啦，咁呢度咧有兩個欄咧，就係可以俾佢填護照號碼或者佢個身份證、出生證明文件嘅。咁我哋是但入一個號碼得唔得？好嘛？佢個身份證係講大陸個身份證。大陸冇錯。你呢個係咪真㗎？阿 Ken 呢個？但係我想問下咧，大陸身份證幾多號？大陸身份證幾多號碼㗎？想問下。哇！好多㗎係嘛？但係我想問下咧，會唔會 check 㗎？會 check 㗎，會㗎。我哋會有啲 logic 會 check 㗎，會。如果譬如假設佢可能18位，個同事入漏咗17、19，佢都會話翻俾個同事聽。係。如果係出生證唔係咁多位。出生咩話？佢要幾多個位啊？出生證？18位吧。呢度邊個仔女喺大陸？有係啊。我哋最多而家係幾多個位？應該18個位㗎嘛，而家我哋都係咯。夠唔夠嗰18個位應該夠啦，係嘛？最長18個位啫嘛。唔係佢話使朋友冇咁長佢話。冇咁長你咪照入嗰個號碼咪得咯，即係我唔係要你填晒18個嘅。唔係我知道，即係我意思係話咧，因為頭先我問嘅問題就係 checking， 即係為咗17、19會唔會彈出嚟話俾你入得少咗啊咁嗰啲？如果少咗咧，多就唔得啦，因為我哋18個位啫嘛。少咗咁即係應該我哋會有個提示嘅喎，聽呢度。有提示。係咯，我哋會有個提示㗎嘛。但係小朋友真係少咗喎。少咗啊！好嗱，呢個大家多謝大家嘅 feedback， 我寫低我會再 check 一 check 嘅，好唔好？好，咁我哋呢度咧，跟住有效日期啦，我哋都要輸入兩個有效日期啦。咁呢個有效日期應該係今年年底啊，或者明年啦，就當2016-17啦，好 ，OK， 護照號碼啦，有冇一個模擬嘅號碼我哋？冇 checking 㗎係嘛護照 ，OK， 但係幾個位㗎會係通常護照號碼？7個。8、9個。9個，9個，咁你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啦就。
嗱，而家因為呢個度仲係測試嘅階段咧，所以有啲嘢我哋都仲未做晒嘅，所以各位同事你多啲俾意見俾我哋會同大家做一個即係 catch up 翻㗎啦。OK 嘛？好，然後胡椒有學嘅期都係啦，2017啦。好，教育程度啦，大家知道啊呢個。如果佢唔係大即係小學畢業，佢就需要有啲跟進㗎，我哋會打電話㗎，會知道啊大家。咁我大學先啦。係啊，大專或以上啊。好啦，咁呢位陳大文先生佢嘅流動資產有幾多？各位同事？100萬啊！36歲100萬唔係好多啫喎OK， 好，咁一個17個零啦。好，然後地址啦，咁呢個我諗我哋唔多講啦，好唔好？就咁入一個 A 就算啦，好唔好？因為呢度唔係我哋要講嘅地方。OK 嘛？好，再落嚟啦，僱主名稱，咁梗係 AIA 啦，梗係啦。好嗎？ AIA 啦，梗係。好，地址我哋入個 B 就算啦。我哋真係有同事 closing 咗內地 AIA 後勤嘅同事嘅單。AIA China。得落嚟買。計唔計講俾我聽佢買咩計劃？買咩計劃？係佢買咩計劃？我知啊，咩計劃？唔係好似 PEP 嗰啲啊。PEP OK。係我聽講，而家我哋呢啲即係危疾系列係我哋啱啱咁多個地區咧係我哋最好嘅。大家記得我哋有位 consultant 叫 Eddie 嘛？係。佢同我講嘅話，我哋香港嘅危疾比佢哋新加坡嘅 AIA staff enjoy 到嗰個危疾係好好多。咁呢個你睇到我哋嗰個產品嘅優勢係好大。好，咁地區啦。咁呢度顧名思義應該係中國啦，呢度係咪？好啦，手提電話啦。咁手提電話咧，平時我哋做香港開單咧，我哋就用8個號碼嘅啫嚇。咁今次咧，因為呢個係一個中國保單咧，我哋就要加86啦，呢度86。咁中間呢4個就唔使加嘅，然後後面咧你加翻嗰11個號碼啦嚇，即係大陸電話係11個號碼嘅。OK 嘛，收翻去到呢度可以嚇，好。咁我哋再落啦，職業資料。咁呢度我哋有個即係行業啊、職業啊咁。咁大家知道咧，如果有啲行業，如果係國內啦，可能有啲行業你係冇嘅，咁點咧？咁你可以喺度咁輸入噶嘛，係咪？好嘛，咁我哋都玩一次啊，好唔好？而家有啲咩國內特別嘅行業係未有㗎？原來有一個叫陪月喎，有個係咪有個叫？佢叫咩咧？咩？佢有個月數係嘛？咁你唔使寫月數啊，寫陪月員就得㗎啦，好嘛？咁你試下寫下陪月員得唔得？陪月員啊？佢也是陳大文。陳大文唔做得陪月員咩？你可以陪個老公㗎嘛，冇問題㗎。好啦，用戶自行輸入嘅職業，會議核保對指職業嘅核保是啊。其實我想講俾大家聽咧，其實呢度係可以自己手寫輸入嘅，就唔使即係話要等到我哋嗰個職業有嘅時候先咁佢企咗喺度啦，得唔得 ？OK 嘛，各位同事。好啦，咁跟住再落喎，每月收入陪月員大概幾多錢啊？原來佢分8個鐘、16個鐘、24個鐘喎，係咪？2萬。2萬。3萬啊？你有乜講俾我聽咩叫高級陪月？3萬蚊啦，好唔好？3萬好唔好？只係一個模擬啫。好啦。咁呢個申請人同準受保人應該係一個人啦，佢為自己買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呢度 click 咗啦嚇。好啦，咁跟住嚟到財務需要分析。嗱，講到今日咧，我想簡單啲咧，我知咁樣做法係唔 appropriate嘅，不過我想咧同大家有一個 preset 咗個 stage 先，就係咧呢個客咧，最後呢位陳大文先生咧，最後同我哋買咗一張 bonus power， 得唔得？咁咧，你根據呢個 bonus power 咧，你講翻俾我聽前面啲。嗱，應該真正做你梗係要做到 F&A 先了解晒啦。但係我想簡單啲咧，調翻轉嚟做，得唔得？咁簡單啲嘅，好。咁受養人數有冇？陳大文佢未婚，有冇受養人？係啦，2個啊，好唔好？
父母啦。好啦，咁職業有啦嚇，咁跟住我哋 Part B 啦。其實呢啲嘢全部都同我哋該單係好相似嘅。如果你有做開，你知好簡單嘅啫。好啦，喺過去24個月，佢收入就3萬，咁佢開支幾多好？各位同事？1萬。嚇？1萬 OK 好。咁佢有累積嘅流動資產有1000萬。我諗1000萬大家知嗰1000萬係組成係以為咩咧？係啲現金啊、股票啊、債券等等啦，係嘛？即係古董啊、字畫嗰啲唔計㗎啦嚇。咁有個區有個同事問我：咁如果有個區，佢話個客咧有張畫有幅畫咁，如果畫家瓜咗咧，可能升值幾個億㗎嗰張畫咁，嗰啲唔算㗎嗰啲即係唔可以好快變成現金嗰啲都唔可以計算。古董啊嗰啲都係嚇。好，咁我哋當佢嘅組合係咩好咧？現金、存款、股票，好唔好？3樣，好嘛 ？OK 好。好啦，咁因為佢唔係公司作申請人，所以呢批我哋都唔使理佢啦，好嘛？好，再落。好啦，頭先我講咗啦，我 set 咗個 stage 咧，就係我哋個客咧，最後佢揀咗 bonus power。OK， 咁 bonus power 咁應該係符合咩需要咧 ？E 啊，係咪 E 啊？係 E。喺呢度咧，就大家就一致嘅，但係咧，我喺好多區域咧，原來我哋好多同事咧，其實唔係呢度啊，即係佢對個 F&A 嗰個配置咧、產品配置同個 need 咧係唔熟啊，所以咧其實係會衍生咗好多問題。不過咧，我哋 iPOS 係有啲嘢可以幫到佢嘅我諗大家都用過都知道啦。好，咁如果係 E 咧，跟住啦，佢選擇邊一種險種啊 ？C 啦，係咪有投資成分保險產品啦？好啦，3就係你投購呢個保單，你諗住 keep 個保障係幾耐 ？E 好快啊！所以我呢個 training 就唔使講好多。跟住咧，你願意為呢個保單支付嘅保費係幾耐？都可以用 E 㗎，其實都可以。好啦，就你繳付保費嘅能力，請注明你嘅資金來源，喺邊度撥筆錢出嚟交保費？薪酬、儲蓄，好，跟住4C， 大家知道啊，呢個可動用收入大家明啦，係咪？佢3萬蚊應含佢開支1萬，即係有2萬。咁你諗住佢2萬裏邊用幾多錢嘅 percentage 嚟交我哋個保費咧？大過50啦，可唔可以用細過10咧？都得嘅，不過你就要小心咯。一陣間你買完出嚟咧，佢嗰個保費係比你呢個 percentage 大嘅話咧，不過我哋都會提你嘅 iPOS 會 OK 啦，明白大家？咁我哋就用大過50啦。好啦，跟住呢條第5條咧，受保人需要嘅額外人壽保障咧，呢條問題咧到今日咧我都未係好搞得掂。我哋仲同透過 compliance 同我哋 operation 咧同保監傾緊，究竟你呢條想講乜嘢？而家都唔係好清楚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暫時可以咁做嘅。如果大家有用過咧，你即入去睇下人壽保障。佢有美金、港幣、澳門幣同埋不適用嘅，即係話咧，我嘅而家到今日為止咧，我嘅理解咧就係話。個客有冇啲額外嘅人壽保障需要？即係譬如我而家可能已經有買咗100萬、200萬，咁我仲有冇啲額外嘅人壽保障需要咧？如果有咁，你就要喺度即係要 declare 咯。咁呢個可唔可以用不適用咧？其實都可以嘅，不過就咁喎。如果去到後面咧，呢個客咧原本就講 bonus power 係投資性嘅產品，後面佢話唔係喎，我仲想買多啲 PEP 啊或者其他嘅保障性產品咧。咁如果你用不適用咧，又翻轉頭可能又要做翻一啲修正咯。咁所以喺呢度咧，我哋應該點做咧？各位聰明嘅同事，其實即係應該你要俾自己一個空間，即係佢有一個額外保障嘅需要。因為呢個額外保障唔一定要而家即刻做噶嘛。不過佢覺得你已經令到佢明白佢有呢個額外保障嘅需要，得啊。咁我哋講幾多好咧？好，我哋當幾多好啊？1000萬啦，好嘛？好，咁跟住啦，評估及建議咁咧，之前咧大家知道我哋 iPOS 咧係要 print 2個 PGS 嘅，係咪？因為我哋要即係個 system 係咁樣安排噶嘛。咁但係咧，今次喺7月1號，我哋已經有啲改動㗎啦。咁首先當然推介，我哋都要推介同個產品嘅。OK， 咁第一個我哋就 click 呢個基本計劃啦，係咪？基本計劃啦。然後產品裏邊係咪終身壽險啊？揀咗 C 啦嘛，我哋已經係咪？好啦，咁你跟住一 click 第3個咧，我哋已經有啲框咗嘅產品俾你啦，已經就係咧，如果你揀呢3隻或者推介呢3隻咧，係
係一定冇錯㗎啦。如果錯你嚟揾我啦嚇，即係冤有頭債有主，你嚟揾我好嚇，好啊，係咪方便啊？係咪好方便啊？咁我哋第一隻我哋用邊隻產品啊？充裕未來啦，好嗎？好。哎，今天是說雞蛋，我應該用普通話的，應該是嗎？可以嗎？第一個推薦完了，那第二推介我哋都仲係要推介嘅要嚇，咁好啦，咁第二個都係基本計劃啦，然後產品類別咧，終身壽險啦，好啊，咁跟住第三個又係出翻頭先嗰三個紅格，咁不如我哋推薦智星啦，好嗎？係咪好方便啊？其實好方便。掂啊！好，咁跟住我哋去，好啦，計劃詳情第一部分，即係開始要玩 PGS 啦。咁 PGS 我哋應該係咁新張係咪？好啦，咁一走過嚟咧，就有晒我哋個阿陳大文佢嘅歲數等等啦。咁我哋要碌落下面咧，呢個慣常居住地一定要做嘅，就係因為香港、澳門同大陸嘅班唔同㗎嘛，咁我哋就要。click 飛香港澳門啦，咁喺度咧，好嗱，各位同事，呢度咧36歲咧，如果大家要做 day back， 你知㗎啦，back day 識㗎啦嘛，識唔識啊？識啊，即係喺呢度咧就 click 一 click 佢，然後咧就撳寫35咁樣。咁有啲同事咧就改個新出生日期，其實唔可以改出生日期，因為個出生日期你父母俾你就冇得改嗰個嚇，但係依個可以改咯。咁你改咗35咧？然後咧喺後面咧仲有一個叫特別要求咧，喺嗰度你做翻一啲 update 就已經 OK 㗎。不過又咁講，如果係某一啲產品咧係冇得 back day 㗎嚇，例如 bonus power 係冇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呢個要還原翻36，得嘛 ？OK 嘛？呢度好。咁跟住我哋就見到啦，啲險種出咗嚟，我哋就 click 終身壽險啦。然後我哋 print 充裕未來啦。過往喺度我哋係咪要 print 完充裕未來又要翻轉頭再 print 智星㗎嘛？而家唔使㗎啦，淨係編一個就搞掂啦。是不是很方便啊？方便。這個都是 Alpha 給我的，謝謝你啊！你們的功勞，我只是替你們把它發生。好，保費點？保費年期5年還是10年？5年。快啊，5年。基本保額。10萬塊美元，好嗎？這裡有。